咩先？唔係咯，要揾咗車先咯。其實揾個揾啦，揾個揾啦。咁樣三條一齊揾咗三條一齊死。咁樣真係好冇效率咯。如果唔係，點啊？我就咁樣一直踎喺度啊咁。踎佢先啦。你中意咩？聽埋呢架我聽。邊度？唔使你開車，唔係你唔係開馬路，好容易棘㗎。我由33蚊變到70幾多版？71。你貼豬豬？快啲先。要揾要接同我講。OK。而家快執，你嗰邊應該啲時間執，但係你已經執完。啊，差唔多啦我。快啲。OK， 快執呢度先，好窮。你執咗先啦。呢啲屋真係好窮喎，起碼有一把 SKS、UMP。喂，有 DBS，我執埋先。係 S12K 先啱，黐線。你點樣接？佢等間就會直接公佈決賽名單㗎啦，好緊張。我哋係咪要 mini 啊？要啊，有知啊。我夠，其實我嘢差唔多。我嚟緊。點解我聽到仲係冇聲音嘅？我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去邊嚟㗎？執嘢其實可以入 C， 其實可以入 C 城咯。講真，後邊呢個啲 mini 入邊。C 城有人嘅喎，但係因為好多人咯，啱啱跳2、3隊喎，大佬。你攞咗 mini 度攞咗先。夾啊！我哋拎呢度咪幾好，圈中心喐都唔使喐。唔係，好都冇。我有變一夾咯。好啊！交俾你。有。識揸車。我掉通入去。你攞。OK。你入啊。就我諗先。其實唔係呢個圈手咯。睇下求其揾個。你求其揾個位守咯。唔係咯，其實我覺得入 C 城就安全啦。你要唔係啊，C 城頭先跳嗰兩隊啊。兩隊啊？撞都撞晒，係啊。呢度又執晒喎。執晒。喂，有車！仆街啦，行唔得。行唔得，真係行唔得。有冇？真係冇。佢哋咁樣撞我哋真係冇。佢哋咁樣撞過嚟啊，真係冇啦。哇，係咪咁黑仔啊？我哋得知，真係好黑啊！呢下。冇啦，雲吞，我哋撞 C 城啦，兩個人拎 C 城，我手點啦。屌頭先喺嗰個phòng區度匿一陣先啦。我哋撞過去。我哋撞過去 C， 唔係啊！我哋撞過去 C 城，求其一間側邊屋陰喺度唔得咯，圈中。食錄啊！喂，唔好停錄啊！繼續錄啊！要繼續錄啊！斷咗啊！交2條片啊！你冇撚錯你咁樣甩嘅，屌唔得好玩。夾硬食。啲房佢好撚窮咯，得啲。夾都冇戇鳩喎！即係有啲小減咗撞過嚟。我哋直接有 C 城歸分。佢最緊住啲大菠蘿，綠媽係咪2層樓嚟嘅喎？喂呀，豬！雲吞你揸馬路啦，雲吞你揸馬路你上唔到去。會有啊 ，C 城打晒交啊！係咪呢啲會安全啲啊？揾個地方，收翻上去喎。
屌我哋兩個勁撚黑仔啊！屌我想講我個位仲要我出去打唔到點啊？佢哋咯邊度啊？近喺下邊。唔係啊，我哋個位根本就冇人。我撚唔會夠早有啊！你同我講有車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已經仆街啦。遲去早唔去，係啱啱嘅時候先係係啱啱個位先嚟嘅。呢度啊？What the fuck？唉，唔想玩，我玩沙漠。Launch mat 啦！屌嚇咗呢條皮卡多仲好啦，咁樣打到小林唔啊，係條其他都未得死。好危險喎！真係寧願你拎撞一個城，好似歸分陰人咯，好過拎呢啲喎。唔得人死佢哋，全部喺晒獅城啦，即係根本。因為皮卡多有獅城。我諗住啊，黐線喺度，屌你！癲！我當我自己單經典㗎咋，最後呢鋪屌咩啫？亂嚟啦，都入到啦，執咩？穩咗啦，佢話。我睇點聲啊？用 YouTube 聲啊 ，YouTube 聲會好方便。哦，即係我哋即係喺你個人 YouTube channel 嗰度 upload 個片，之後你交條 link 俾佢睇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屌你媽！我琴日咧，我點解會識得呢個裁判咧？屌你媽！因為我搞極嗰個雲端都搞唔識啊，之後佢係咁幫我搞，因為雲端都搞唔掂。掂。嗰啲台灣人用雲端係咪唔撚使錢㗎？我哋咧 upload 一條片已經爆撚咗激數咯。唔係，我哋買，我都有。啊，你有買啊？我冇買喎。積分排行榜其實就已經進入前16名啦。係啊，白話延遲好多喎，延遲37。唔係啊 ，D3、D3、G7咯，係啱啊，790、11。咩7啊？乜嘢啊？13、14、15、16、17啊，係咪啊？哦，唔係啊，乜嘢啊？D3 G1至6咯，咪又係有咁難明咩？唔係繼續 G3 1至6咯。佢識睇啊！你余雲，你睇到我啲片，你就知道我點 up 噶。你講咩啊？你啲片？跟住我嗰個名打咯。你今日 day 3啊嘛，咪 D3 G1咯。D3。但係你9點先啊嘛，你咪 G4咯。你3條片啫嘛。9點係 G4咩？係 G3咩？3、4、5、6啊嘛，係啊。哦，3、4、5、6啊。3、4、5、6。喂，唔中。等獅城啲人先走晒得唔得咧？但我哋唔係好夠弱喎。你有冇礦用啊？必要時撞落去，我把噴都起碼有得打下。
唔使急走喎，佢打緊，我冇油啊，不記啊咪，人一齊啊！咁樣，係咪冇諗過咁？啊！我聽日要翻學啦，唔好成日唔翻學先得。大學生成日唔翻學唔得噶。翻2個鐘啦，屌！其實我真係唔撚想出去，揞咗翻嚟啦。唔要一齊啦，2個人啊都得翻。妖咩撚樣？有啊嘛，有人咪噴人咯，豉油彈啊！做咩？我2個人係咪應該落圈邊會好啲啊？有啊嘛，咁鐘好似冇，冇人開，執嘢，你太窮啦！你見到你一頭一甲，有啦。我今日叻過琴日啊！我今日殺咗唔知6個係咪啊？琴日殺咗4個6場。琴日6場殺4個，因為余雲掂啦，入到嚟屌你，咩仲殺得多嘢個土匪得把口。屌死咗2個。無圈巴閉。係黑仔死咗2個啊！我連續3場冇殺過人咯。仔死咗2個啊！同埋點解我黑仔點解係一齊黑仔嘅我哋2個？係我哋2個。因為我黐得太近咯。你兩個係最好打嘅，最好抽噶。自己好差。晒timing咯，屌你！捉晒 timing 咯。即係得翻33個 OK 喎。但係佢早龜早1-2秒嚟，我一定可以停車反彈。啲字都咁撚樣嚟，真係。G2 係最低分嗰隊嚟嘅喎，你俾 G2 打佢2個。冇辦法，佢4條友喎。我槍都冇知。落車打最撚低啊，包尾喎，救都救唔到嗰種喎。唔知啊，佢想掃我，咪入俾佢咯。F4V 都勉強掹車邊入到啦，下邊嗰啲都唔追。ST 追緊咯，ST 追緊啊，追得好快添。佢由7分追到42，佢未收皮。F4V 11名，叫佢收咗啦。唔係喎，佢哋今場。這你大概只有850啊，一個。他到這邊，你就算不用。佢哋未死啊，因為我叫 Kenny 叫佢哋歸算啦，屌你咪衝我亂咁打咁樣啫。穩穩的，穩歸。我呢人毒死嘅咩事啊？因為好在咧，余雲就係土匪，雖然佢不抽不睬，10問9唔肯應嘅，但係起碼佢到時間係真係會凍個人喺度，呢個係值得表揚。凍個人喺度屌出嚟。我有啲屌咯，起碼佢又喺度啊！屌你老味。哇！咁撚細個圈要打噶咯喎，根本冇得避噶啦！哇，好痛！
嗰邊一定有人咯，有啦。一定都撞落去防區可能。喂，唔好，喺波位嗰度慢慢入。佢哋都撞落去防區。佢哋呢度打緊。拜拜。得唔得？防區，當防區。你哋咁樣就冇噶啦。哎你咁樣係冇噶啦。你嗰邊一定有，你哋都撞落去防區。黐撚線，你哋直接鏟開兩條友。